講完屌同閪嘅本字問題，跟住落嚟要講嘅就係呢個鳩字。好遺憾，我就未揾到啲早期嘅文獻係有收門狗呢個字形嘅。我見到最早嘅呢，都要去到1988年呢一個珠江三角洲方言詞彙對照啊。對應雞巴呢個男生殖器嘅講法，喺香港其中一個說法就係鳩，而佢所採用嘅書寫形式呢，就係門加狗。呢個就不同於其他地方多數採用嗰個狗加鳥呢個寫法。至於廣東人用鳩愛嚟指男性嘅性器官，就可以追溯到呢一篇1878年嘅《The Comparative Study of Chinese Dialects》裏邊嘅記載，佢就寫住鳩同埋鳩柒兩個音都係解 the penis。而喺廖恩圖嘅《嬉笑集》亦都有一個疑似嘅寫法，呢一句幾隻貔貅手大型龍鬚陷汁剃鳩稱，尾二嗰個字 C 字部加個勾呢，相信就係鳩字嚟㗎。至於呢個鳩字嘅由來呢，我就比較傾向相信係嚟自狗鳥呢個鳩，亦都即係斑鳩、關關雎鳩嗰個鳩。咁啊，原因有幾個。首先，鳩係一種雀鳥啦，用一個本來係指雀鳥嘅詞語，愛嚟指稱男性嘅生殖器官，呢個係有先例㗎。雀鳥個鳥就係一個好例子啦。仲有一個相信大家都唔陌生嘅例子呢，就係雕啊。我哋會用雕嚟到指稱男性嘅性器官啊，咁當然啦，呢個稱呼通常都有少少讚美嘅意思㗎。另一個我認為我哋講嘅鳩就係嚟自狗鳥呢一個字嘅原因就喺個讀音嗰度，寫做狗鳥呢一個字喺古代韻書嘅讀音呢，就係居猶切，去到而家廣東話呢，就係讀鳩嘅。而根據古韻書，仲有一類字去到而家嘅廣東話理論上都應該讀鳩嘅，包括溝通個溝、掛鈎個鈎、魚鈎個鈎呢三個字。以前都係同音讀古喉切，而家去到廣東話呢，理論上應該都係讀鳩嘅。依家呢三個字唔再讀鳩，一般相信都係因為要避開鳩呢一個粗口音，解做斑鳩啊、關關雎鳩啊。嗰個鳩字其實現代都有個避諱音嘅，係讀溝嘅。但係有趣嘅係呢個字嗰個避諱嘅情況呢，就冇呢啲溝通啊、魚鈎呢啲字嚟得咁徹底嘅。今時今日仍然有唔少嘅字典將呢個狗鳥嗰個寫法標讀鳩。陶傑就曾經喺電台攞呢個字嘅讀音抽水。首先呢，呢個日本首相嘅名喺香港唔知做乜嘢，個正音係咩山？鳩山。點解我呢幾日聽到聽親都叫鳩山？鳩咩？啱啊！我覺得咧香港咧要講正音啊嘛，全部講結構機構，點解唔叫做鳩山咧？關關雎鳩，在河之洲，渺渺數里君子好逑。點會整嗰個鳩出嚟嘅咧？鳩就鳩啦，係咪先？鳩乜嘢啊？咁嗱，如果你認為要跟正音，乜嘢都要跟結構機構嘅話，咁就要讀埋鳩山啦。如果你教壞細路，明明係鳩，你又話鳩，我覺得就由光明頂開始，以後叫鳩山首相就做鳩山首相。係啦，佢強調嗰個鳩字，呢個係正音嚟嘅。鳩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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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啦，有咩問題啊？係嘛？事實上呢一個字，我細個學翻嚟嗰個讀音都係讀鳩㗎。而粵音文獻對於狗鳥呢一個字嘅避諱音嘅記錄呢，亦都係比起溝通啊、掛鈎啊呢啲本來讀鳩嘅字嚟得遲㗎。嗱，從金字旁嗰個鈎呢，早期嘅粵音字書已經有 ng 聲母，即係勾呢個音㗎啦。但係字書依然以鳩音為正音。至於勾結個勾、溝通個溝同埋斑鳩個鳩呢，都淨係得嘅呢個聲母嘅。所以以前啲人呢，就唔係講溝渠勾結，而係講鳩渠勾結嘅。好啦，去到20世紀初嘅廣話國語一貫未定稿呢，勾結個勾就係讀 ng 聲母啦，但係溝通個溝同埋斑鳩個鳩依然係嘅呢個聲母。1939年香港嘅盜漢字音呢，溝通個溝標讀 K 聲母，即係再冇溝通嗰個鳩音啦。至於斑鳩嗰個鳩呢，多咗個溝音，但係呢依然有鳩音嘅存在。嗱，盜漢字音嘅收音係比較寬鬆嘅，即係佢唔係要點音啊，唔係要揾啲正音出嚟啊，幾乎係有音必收㗎。所以呢一本書唔再為溝通個溝標讀鳩呢，應該就係當時真係冇乜人會咁樣讀㗎啦。而2年之後嗰本道字典，道字典係一本好細嘅字典嚟嘅啫，所收嘅讀音應該係以常用音為主嘅。而從呢一本字典，我哋會見到水渠嗰個溝呢，就淨係收溝音啦，而斑鳩嗰個鳩呢，佢淨係收鳩呢個音嘅。盜漢字音道字典都係喺香港出嘅，可以相信喺嗰個年代，香港對於斑鳩嗰個鳩字依然係以鳩為常用音，而呢個亦都同我哋日常生活嘅經驗相符合嘅。其他字都避晒位，偏偏係狗鳥呢個鳩唔係點避位，
就更加令我覺得我哋日常講嗰個鳩其實就係嚟自呢個斑鳩嗰個鳩啊。但係如果呢個鳩真係咁粗口嘅話，點解斑鳩個鳩唔係點樣避諱呢？嗱，從呢啲早期字書嘅記載，可能都會有啲線索㗎。而家畫面上面呢一本呢，就係1856年嘅英華芬韻撮要。英華芬韻撮要嘅例句就冇中文嘅，所以呢一度呢，就攞埋1910年嘅呢一本歐德里葉道勝嘅《A Chinese English Dictionary in the Cantonese Dialect》做對照參考。喺呢兩本字典嗰度，我哋會見到鳩呢個字一啲幾有趣嘅例句，例如呢一個鳩鳩聲，英華芬韻撮要就話係嘈吵嘅聲音、憤怒嘅叫聲。歐德里嗰本字典嘅解法都係差唔多啦，但係今時今日我哋話人鳩鳩聲，似乎通常都係形容啲人粗口爛舌，而呢一個亦都係白婉如嘅廣州方言詞典對於鳩鳩聲嘅解釋，即係話我哋而家講嘅鳩鳩聲背後係有粗口嘅含義嘅，但係呢個意思喺早期嘅字書就不存在嘅噃。另外一個例子就係呢一個，佢個讀音呢就係賓鳩。嗱，你見到佢第一個音嘅中文寫法咧，就係口字邊加一個班字，同上高嗰個斑鳩咧係爭個口字旁嘅啫。而佢個讀音嗱，斑鳩個斑咧，佢個 A 字咧有一撇仔嘅，代表嘅就係長 A R 呢一個音。而下低嗰個賓鳩個咧就係短 A， 你見到佢係冇撇仔嘅。咁個讀音咧，唯一嘅差異就喺呢一度。根據字典，賓鳩就係解做男性嘅生殖器啦。但係我哋日常聽到同呢個賓鳩讀音相似，而係指男性性器官嘅呢，其實就係賓州。呢個就令我思疑，我哋講嘅賓鳩係咪就係嚟自呢個鳩啊？即係呢個賓鳩其實就係嚟自斑鳩，為咗區別呢，就將呢個斑鳩讀做賓鳩。講下呢，連個賓字都唔用啦，直接叫做鳩啦。另一方面，斑鳩個鳩亦都因為避諱呢而變做賓州。嗱，呢個純粹係一個設想啦。但係無可爭議嘅就係賓鳩呢個詞語確實係喺字典嗰度有收錄嘅，而我哋依家一般都唔會講賓鳩噶啦，都係講賓州噶啦。而呢個賓州同賓鳩呢，恐怕好難話佢哋係完全無關啦。最後一個值得留意嘅例句就係呢一個讀音係米鳩去。嗱，你可以睇下1910年歐德里呢一本字典嗰個寫法啦。嗱，呢個米鳩去個意思呢，英華芬韻撮要就係話 Don't go then， 即係你咪唔好去咯。1910年嗰本字典就話 Don't rush off， 即係唔好走得咁擒青啊，咪走住啊咁樣樣。重點係無論你點樣解釋啊，鳩呢個字喺個語句入邊都係冇佢本來字面嘅意思嘅。我諗呢個鳩喺呢個句子裏邊唯一合理嘅解釋呢，就係作為一種加強語氣嘅作用，而呢個用途喺粗口係好常見嘅。嗱，咁會唔會係呢啲字詞典嘅作者，又或者提供資料嘅人，專登隱瞞佢哋呢啲比較粗口嘅意思呢？就咁睇又冇乜可能嘅。嗱，首先我就覺得呢個作者係冇意思避開呢啲粗口嘅，即係你見到嗰個屌字啊，喺呢啲字典嗰度都係照收噶啦，連個例句屌人阿媽都可以照收嘅，呢個鳩字又何必要避呢？所以作者應該唔會避。而提供資料嘅人，如果佢要避開呢啲咁嘅粗口嘅話，佢大可以當冇呢啲例句嘅存在，又或者同個作者講話呢啲好俗㗎啊，唔好收啊，佢唔使專登去歪曲個原意嘅。因為如果你呢啲語句本來好粗口，你講到佢好似唔粗口，嗰啲西人學咗，見到啲人好嘈就問佢哋：你哋做乜鳩鳩聲啊？又或者唔好叫人走住咧，就同人講咪鳩去，可能會俾人打一身㗎喎。所以會唔會有個可能就係其實呢個鳩啊？喺當時，至少喺某啲地方呢，係未係好似我哋而家心目中咁粗俗呢？即係會唔會就係好似順德芝麻糊嘅精醫所講啊？精醫啲方言唔係粗口，我唔知乜鳩叫做粗口。因為好似個鳥字咁樣樣，嗱，依家我哋講屌係好粗俗嘅，但係以前啲人用個鳥字讀做屌解男音，唔見得係粗口嚟噶噃。若果呢一個鳩啊，早期未算係咁粗口嘅話，呢個就解釋到點解鳩嘅避諱會嚟得咁遲，亦都去到而家好似唔係好徹底咁樣樣啊。當然啦，大家千祈唔好因為咁就例如返學校對住啲 Miss 阿 Sir 鳩鳩聲，又或者係街邊見到個唔識嘅人咧，就問你做乜鳩啊咁樣樣。嗱，千祈唔好啊！喺1912年粵法字典啊，呢個鳩字佢已經有啊，例如米鳩去呢個例子咧，佢指明呢個語句係有淫褻嘅成分嘅。順帶一提，喺呢本字典咧，解做男子性器官加咗口字嗰個斑咧，都係標讀斑嘅，就唔係標讀賓嘅。而1947年嘅學生粵英字典咧，就指明話呢個鳩嘅使用都係非常之粗口嘅。呢啲記載亦都同其他字避開鳩呢個音嗰個時間點相近。所以點解我一開始就話呢個鳩啊，即係狗鳥呢個寫法，應該就係我哋廣東話粗口鳩嘅本字。原因就係第一，讀音完全符合；
第二，用雀鳥指男性嘅生殖器，呢個係有先例可循嘅。第三，早期嘅粵音字書係有賓鳩呢個詞語專指男音嘅，亦都有字書將呢一個詞語標讀斑鳩。如果話我哋作男音解嗰個鳩唔係嚟自呢一個雀鳥嘅鳩，咁斑鳩又或者係賓鳩呢個詞語嘅第一個字究竟係咩意思呢？而最後我哋講嘅鳩嚟自斑鳩嗰個鳩，亦都可以解釋到點解呢個鳩字嘅避位呢？其他溝啊、勾啊呢啲字都避晒㗎啦，偏偏係個鳩字唔係咁徹底，就係因為其實我哋講嘅鳩咪就係呢個鳩咯。咁我哋講嘅鳩係嚟自狗鳥呢個鳩，係咪得我一個人咁樣睇呢？咁我就揾到呢一篇喺中國語文研究裏面所收嘅佛山粵方言的禁忌語和委婉語，作者就指鳩本來係指斑鳩嘅。用作男性性器官嘅委婉語之後呢，由於佢嘅使用比較頻繁，於是就成為新嘅禁忌語。於是佛山粵語就用 Kel、賓州嚟到去避開鳩、斑鳩嘅讀音。當然啦，今時今日如果話鳩呢個字就係嚟自狗鳥呢，好可能會俾人話你唔識嘢㗎，因為依家啲人話咩啊？嗰個正字係應該寫做呢一個先至啱啊嘛。而近年我真係見到有人開始用呢一個字㗎，所以跟住落嚟我就想講下我對於絲球呢一個字嘅一啲睇法。嗱，呢個字就係彭志銘嘅小狗懶擦鞋奉為正統字嗰個寫法，康熙字典係有收呢一個字㗎，亦都係解做男子音。咁仲有咩問題呢？我哋先睇埋康熙字典收呢一個字條所引用嘅梅英做嘅字彙。佢嘅釋義就係寫住渠游切音球男音異名，咁比字彙早少少，算係同期嘅重刊長教編海都有呢個詩字加個球，就話群族渠游切，即係群母啦，俗聲字渠游切，讀音球男音異名。正字通講明呢個係俗字嚟嘅，舊注音球男音異名，個泥字唔知咩意思。咁首先大家會見到呢個寫做絲球嘅字，其實本身都係一個俗字嚟嘅。而宣稱呢個絲球嘅寫法係我哋講嘅鳩嘅正字，又或者係本字，最大問題就喺個讀音嗰度，因為呢三本書都話呢個字嘅讀音係球，而佢個翻切渠游切切出嚟真係讀球嘅。當然球同鳩兩個音嘅音節係有佢相同嘅地方，就係個韻母嗰度，只不過相似啫，始終都唔等於相同啊嘛。之但係又咁講喎，以音論音，由球變做鳩又唔能夠話完全冇可能嘅。因為聲調由陽平變陰平，你可以用口語變調嚟到做解釋。至於個聲母由 k 變 g， 即係 k 變 g， 可以當成一個送氣不送氣互變嘅比較特殊嘅變化。甚至有人可以拗話群母古音俗聲不送氣添。所以喺音韻上嚟講，佢個可能性係迂迴啲，但係唔係零。只不過個問題就係首先佢嗰個讀音冇呢個狗鳥呢個鳩咁直接啦。再查李榮教授主編嘅《現代漢語方言大詞典》，我哋會發現有唔少地區係有同呢個球差唔多嘅用法同埋讀音嘅，而呢一本書都係採用絲球呢個寫法。例如呢度恩州有個詞語老毛球，佢就寫到明係利詞，即係鬧人嘅説話，所指嘅就係老年男子嘅生殖器。又或者呢一個詞恩州嘅卑球爛蛋，形容講嘢嘅時候滿口粗言穢語。銀川亦都有個差唔多嘅説法，球來巴去，都係愛嚟形容人講嘢粗口爛舌嘅。下面徐州嘅球又或者係球兒呢，就解做陰囊，亦都係一個表示不滿、厭惡、斥責等情緒嘅粗口嚟嘅。咁呢一本詞典收錄絲球呢個字又或者個球音嘅地方呢，都係啲比較北嘅地區嚟㗎。再睇佢哋嘅讀音，嗱，呢本書就係用國際音標啦。我哋依家廣東話球呢就係陽平聲，鳩呢就係陰平聲。而喺呢度咁多個例子當中，除咗太原係陰平陽平不分之外，其他地方嘅平聲同廣東話一樣都有分陰陽嘅。而收錄有呢個球字嘅詞語嘅地方，除咗太原平聲不分陰陽冇得比較之外，其他嘅地方絲球呢個字全部都係讀陽平聲嘅，亦都即係話對應廣東話就係讀球呢個音。呢度就令我懷疑呢個球其實會唔會係嗰啲偏北方嘅地區所用嘅字彙，同我哋講嘅鳩係冇關係啦。維基詞典呢一度講絲球嗰個球同埋鳩嘅通行地區呢比較接近，但係都仍然有條界線喺度。清代貴陸期嘅《名貴南略》其中有一 part 呢就係描述明代叛軍張獻忠嘅一啲事情嘅。裏面有一段提到張獻忠就想冊封皇后，於是就問佢啲左右手有啲咩禮數，有啲咩儀式要搞。一聽之下，原來嗰啲手續好鬼麻煩嘅，於是佢就興啦，就話
皇后何必而住？只要渣老子球頭硬，養得他快活，便是一塊皇后兒。呢一個無字加個球嘅字本身就係讀球，就係古時嘅一啲波類嘅物體。漢語大字典話呢一個字喺一啲方言嗰度係會用嚟指男性嘅生殖器嘅，咁好明顯呢一個字同絲球嗰個字咧就相通嘅。咁到底呢一個無加球同絲球嗰個關係如何呢？即係無加球究竟係一個借字，定係其實根本就係個本字呢？我會諗，之所以有呢個球去指男性嘅生殖器，會唔會就係因為呢個球本來咧就係指一啲波類嘅物體啊嘛？於是啲人就攞呢個意象，首先咧就愛嚟指稱男性嘅睾丸又或者係陰囊，即係好似殷周都有呢個用法啦。球又或者係球兒係指陰囊嘅，然之後咧就再用嚟形容佢嘅整體，即係整個男性嘅性器官。當然呢個純屬推測，資料有限，我亦都冇深究落去。嗱，我唔知大家點樣睇啦。以我有限嘅中文程度咧，見到有啲對白話渣老子乜乜乜咧，我就會認為呢一個係一個北方嘅人所講嘅説話。而《名貴南略》亦都有記載張獻忠嘅另外一件事啊。嗱，話說張獻忠有個部下叫做劉進忠，劉進忠一直好想佔據漢中呢笪地方，佢就唔聽張獻忠嘅阻止，堅持出兵，結果輸到攤攤腰。張獻忠知道之後把鬼火咧，就出聖旨去責備佢。而話說張獻忠、劉進忠都係一字不識嘅，所有嘅敕書都係由張獻忠口述，再由部下寫落嚟，而所寫嘅內容係必須要一字不漏，稍有一字之差呢，嗰個部下就要人頭落地啊！劉進忠知道張獻忠有聖旨落嚟，就叫晒啲官員、鄉紳、百姓一齊到場跪低迎接聖旨，而傳呢一份聖旨嘅人呢，亦都登壇宣讀啦，就話啊，奉天承運，皇帝詔曰：渣老子叫你不要往漢中去，你強要往漢中去。如今果然截了許多兵馬，盧求子入你媽媽的婢，陰哉！盧求子即係盧嘅生殖器啦，而入你媽嗰個入有時會寫成日，又或者類似嘅字，意思都係廣東話嘅屌。最後呢個無加皮嘅字形就係讀做婢，好明顯就係指女性嘅性器官啦。詩苑呢一個字喺嗰啲字書都有標讀婢呢個音嘅，而字典都有收錄呢個無加皮作為女性性器官嘅解法。所以成句話嘅意思就係講緊用盧仔嘅生殖器去插爆劉進忠阿媽個陰部。大家可以上網 search 下盧仔嘅 JJ 嗰個長度啊，咁唔知大家感唔感受到當其時張獻忠係幾咁嬲啊？而喺呢度，我哋亦都見到另外一種指稱男女性器官嘅用字嘅取態啊！之前講嘅有啲人話係正字嗰啲粗口字，咪從絲字旁嘅。呢度大家睇到嘅呢，就係從無呢個部件嘅寫法，而呢個亦都唔係唯一嘅例子。好似呢一度嘅新秋濃情秘史嗰度，當中一啲比較情色嘅字眼，好似呢一度啊，避開屌頭呢個字句，嗰個屌呢，就係無加吊，無加吊呢個字字典冇收嘅。至於呢一度嘅屌公披合當中嘅披咧，就用咗無加必呢個寫法，另外亦都有無加非呢個寫法嘅。而李榮教授之前喺篇文嗰度有提到嘅呢一個曾尼葉海啊，我都有抄過嚟睇。佢呢一篇文同性有關嘅字眼，嗰啲字全部都係無字部嘅。第三隻字就係披啦，即係女性嘅性器官啦。第一隻字佢嗰個聲符嘅部件，有學者就話讀做支，就不同於有一啲字典收嘅假又或者係格，但係佢就係非支嗰個支啊，即係支就同雞巴嗰個支咧有啲唔同嘅。至於中間嗰個咧，我就連讀都唔識讀噶啦，只能夠憑上文下理咧就知道佢係一個性交嘅動作啦，即係等同我哋廣東話嘅屌。嗱，絲字旁愛嚟指稱男女性器官嗰啲用字咧，唔少都係俗字嚟噶啦。而呢一度俾我哋見到嘅咧，就係歷史上另外一個造字嘅方向，就係用無呢個形符加上聲符。咁啊，嗰啲粗口俗字用絲嚟到做形符，就話係同人體有關啦。至於用無字嚟到做形符嘅原因，其實都幾露骨下，相信都唔使我點樣去説明噶啦。話時話，我哋廣東話選用咗門作為我哋粗口字嗰個形符，其實都有啲道理嘅，因為根據《玉篇》，門就係人所出入也，我就覺得都算係幾到肉噶啦。嗱，翻嚟呢一份聖旨嗰度，觀乎呢一份聖旨嘅用字，又求又卑又渣老子，仲有日你媽，嗰啲措辭都好北方下嘅。現代漢語方言大詞典亦都有收錄，會使用到呢個無加求而作為男音又或者係粗口解嘅詞語。其中嘅成都、太原、殷州喺絲球呢個字都有出現過噶啦。唯一之前冇出現過嘅呢，就係呢一個係屬於青海省西寧市嘅西寧方言，即係喺呢一度。
所以姑勿論佢個寫法係如何啦，將求話係我哋講嘅鳩嘅本字，又或者係正字，我始終係有好大嘅疑問嘅。大家要明白就係將絲求視為我哋講嘅鳩嘅正統，又或者係本字嘅話咧，咁呢個絲求同呢個門狗，即係我哋講嘅鳩咧，必須要係有一個咁樣嘅關係，即係有一個咁樣嘅繼承關係喺度。如果我哋講嘅鳩同呢個絲求係嚟自不同嘅源頭，又或者絲求同我哋講嘅鳩，即係門狗，係由同一個源頭分化而成嘅話咧，我哋都不能夠將絲求呢個寫法奉為正統嘅，都莫講話絲求呢個係俗字啦。而而家講嚟講去啊，嗰啲聲稱絲求呢個寫法係我哋講嘅鳩嘅正字也好，本字也好嘅人，都係冇提出任何證據證明兩者喺詞源上面嘅關係嘅。而以我所見，主張絲求呢個寫法就係我哋日常講嘅鳩嘅本字，又或者係正字嘅人，最大嘅理由始終就係呢一個字康熙字典有收，而個讀音又同鳩差唔多。咁讀音不同點樣解釋呢？佢哋就唔解釋嘅。好似呢一度孔仲南嘅廣東俗語考都係話絲求呢個寫法係讀做鳩嘅，佢仲引述字彙嚟加強說服力，但係字彙話呢個字係讀做求嘅噃，佢喺呢度就隻字不提。另外詹憲慈嘅廣州語本字裏邊有一條條目，佢話啦係讀做含撚鳩嘅，當中嘅鳩亦都係寫做絲求。但係佢所引述嘅字詞典，第二個字唔係讀做撚，第三個字唔係讀做鳩嘅噃，佢一句逐讀就將呢個問題輕輕帶過。遺憾嘅係，雖然我哋講嘅鳩係咪真係嚟自絲求，並唔見得係毫無懸念，但係正字正統呢啲講法實在太過引人入勝啦。所以呢一個講法已經喺網上面流傳，有啲人仲將佢當成客觀事實咁樣寫入維基百科，有唔少人亦都對呢個講法深信不疑。寫呢篇文章嘅人話啊，首先佢話根據康熙字典呢個字讀求，呢個冇錯嘅，雖然佢個拼音錯咗，跟住就話但一般俗讀音鳩，好明顯就係將絲求呢個寫法視為本字，然之後再將同呢一個字唔同嘅日常讀音鳩歸類為俗讀。而更加令人震驚嘅就要數到作者寫嘅呢一段，佢就話絲求呢個寫法由於唔少電腦係唔支援嘅，於是有啲人呢就用狗鳥呢個字，又或者係門狗呢個字去代替。寫呢篇文章嘅人既然認定我哋嘅鳩係嚟自絲求呢個字，佢話狗鳥呢個係假借都可以理解嘅。但係如果話我哋寫門狗係因為電腦唔支援絲求呢個寫法，咁好抱歉啦，呢個講法完全係無稽。之前解釋過啦，門狗呢個字早期 Big Five 系統冇收，去到 HKSCS 先至收入，而事實就係 HKSCS 同樣係有收絲求呢一個字形嘅，即係話如果你要比較嘅話，兩個字嘅支援程度可以話係相同嘅。而喺 Unicode 年代，香港人慣用嗰個門狗呢個寫法，更加係比絲求呢個寫法遲2年先至收入 Unicode 添。所以香港人唔用絲求唔係因為打唔到啊，而係因為根本上一路以嚟都冇人咁樣寫啊。將而家香港人唔採用絲求呢個字形歸咎於電腦系統唔支援，呢個係荒謬到離晒大譜嘅，亦都令人懷疑究竟寫呢篇文嘅人對於呢啲字同埋佢哋嘅來龍去脈究竟有幾多認識。但係大家都知道啦，維基百科就等於事實啊嘛，所以絲求就係我哋講嘅鳩嘅，你話係本字也好，正字也好，呢個講法咧就越嚟越多人信，亦都有啲人開始採用絲求呢個寫法啦。去到今時今日，呢一個粵語嘅維基百科依然係以絲求呢個寫法作為我哋廣東話粗口鳩嘅主字條，而冇收門狗呢個寫法嘅。最後值得留意嘅就係寫呢篇文章嘅人咧就話有啲人以為絲狗呢一個字係我哋講嘅鳩嘅正字，所以誤用咗佢。跟住仲解釋話絲狗呢個字咧係解做髖骨，又或者係屎忽，個讀音係敲嘅，就同我哋講嘅鳩唔同咁話。我有聽過呢個說法嘅。換言之，而家主張我哋嘅鳩係嚟自絲求呢個字嘅人咧，否定埋我哋嘅鳩係嚟自絲狗呢個寫法，仲一副專家口吻教大家千祈唔好搞錯添。而我呢一度就帶大家睇下漢語大字典絲子呢個字啊，即係李榮教授話係閪嗰個本字呢一度字典嘅第二個解釋。呢一度第二個解釋，絲子呢個字讀音係雞嘅。佢呢度係無從稽考嗰個溪，我哋讀溪係由不送氣聲母讀做送氣聲母。有關呢個送氣不送氣嘅問題，我喺之前正音 X 檔案第2集有做詳細探討，有興趣可以睇翻嘅。
由於佢呢度所標嘅同音字唔係根據現代廣州話讀音，所以喺呢度我就讀翻雞。佢呢度引述張炳麟嘅新方言就話啊，呢個字讀做雞係解做男性嘅外生殖器。而黃侃嘅《耆春語》亦都有講到就係話，而家啲人呢將前音叫做雞巴，佢嘅鄉下亦都係將細路仔嘅雀雀叫做雞兒。呢一個雞呢就係寫做絲加子噶啦。然之後最後嗰句佢就話啊，蜀人若求，亦敲之音轉也。個意思就係話啊，獅子呢個字咧原本係解做臀部嘅，而家咧佢就將佢轉移稱男音，呢個就好似蜀人咧將敲呢一個字啊，獅狗呢一個字嗱，獅狗呢個字本來都係指臀部嘅，蜀人亦都將呢個概念轉移啊，將男性嘅陰部咧叫做球。黃侃就認為獅球即係呢個球咧就係嚟自敲嘅。再睇埋張炳麟即係章太炎嘅新方言啦，新方言佢呢度啊。獅狗呢個字咧，佢就話說聞敲豚也，從獅九聲。蒲江之間謂豚曰敲子，四川亦謂豚為敲子，音稍似如鳩，九聲之轉也。嗱，佢呢度咧就話啊，有地方就將呢個獅狗呢個字讀如勾，實際上佢呢度指嘅應該係鳩，因為大家知啦，廣州話勾係鼻位音嚟噶嘛，本來係讀鳩嘅。最後佢就話廣州或宜以言音氣。換言之，根據張炳麟即係章太炎嘅說法，我哋講嘅鳩其實亦都係嚟自獅狗呢個敲字。獅狗呢個字本來解做臀部，但係有啲地方嘅人就將佢嘅意思轉換為指男性嘅陰部。嗱，之前講過，李榮教授認為我哋講嘅閪係嚟自獅子嗰個寫法，獅子呢一個寫法本來係解做臀部，即係敲也。但係李榮教授就解釋，正如敲呢一個字，有啲地方係會將呢一個字愛嚟指女音嘅，所以李榮教授認為獅子呢個字愛嚟指女音係不足為奇。而呢一度章太炎就話獅狗呢個字有啲地方係會將呢個字轉移愛嚟指男音嘅，咁有冇衝突呢？照咁睇就未必有衝突嘅，因為原本指臀部，依家指女音，就係將一啲嘢本來指後邊嘅地方轉移為指前面嘅地方，咁用嚟指陰戶定係陽具，純粹係性別嘅不同。另一方面，如果大家記得之前提及包瑞信嗰篇文章都有提到一啲詞語喺詞源上面經歷過嘅性別語意轉換，即係所謂嘅 semantic flip-flop。因為佢認為表示男性性器官嘅雞巴呢個講法，其實就係嚟自原本我嚟指稱女性性器官嘅字乜。而於是我哋整合翻之前黃侃同埋章太炎嘅說法咧，我哋就會見到呢一幅咁嘅圖啊，就係獅球呢一個球字解做男性嘅性器官。根據黃侃嘅說法，其實係嚟自獅狗呢個敲字嘅。至於我哋今時今日講個鳩咧，根據章太炎嘅講法咧，亦都係嚟自呢一個敲字嘅。假如呢個講法成立嘅話咧，咁見到獅球呢個球字啊喺字典有收，而亦都有翻咁上下歷史，就即刻黐埋去擁抱住獅球呢個字話 You are my father， 件事就變得有啲滑稽啦。爸爸，我翻咗嚟嘅，你唔好抌低我啊！已經抌低我幾廿年㗎啦，你唔好抌低我啊！嗱，獅狗呢一個字有冇可能讀做鳩呢？根據廣韻，獅狗呢個字呢個標音就係虎刀切，虎刀切係屬於溪母字，又係溪母字啊！溪母字讀 H 聲母係變化之後嘅結果，回復翻佢個本來面貌 k 呢個聲母嘅話，敲就變咗做敲啦。好啦，敲同鳩都未係相同嘅，但係我哋廣東話咧，有時嗰啲長 A 短 A 咧係會互變嘅，所以又未能夠完全排除敲嗰個 out 讀做勾嘅可能性。out 變勾咧，個音節就會由敲變做溝啦，而溝變鳩。如果我哋接受球係可以變做鳩，即係送氣可以變做不送氣，咁似乎又冇理由反對溝可以讀鳩喎。如果話廣東話嘅粗口鳩係嚟自獅球呢個球字，留意呢個球字係俗字嚟嘅。而家就有人話獅球呢個寫法其實係嚟自獅狗呢個敲嘅。順帶一提，李榮主編嘅現代漢語方言大詞典裏面就有收錄到敲他奶奶同埋敲悲兩個詞語都係洛陽嗰邊嘅，當中嘅敲好明顯就係等同我哋廣東話嘅屌。根據呢一本書，佢嘅讀音就係 call， 即係韻母係讀做 o 嘅。
而獅狗呢一個字，佢個翻切係斧刀切，屬於豪韻，而洛陽話嘅豪韻係會讀成柯嘅。呢個就係點解有學者話獅狗呢個字係會用嚟指男性嘅性器官嘅。而呢一度嘅敲他奶奶啊、敲碑當中嘅敲係名詞作動詞用，而呢個敲作為名詞嘅解釋，當然就唔係髖骨啊、屁股咁樣啦，而係作為男子性器官咁樣解嘅。嗱，我就唔會話張炳倫、黃侃嘅講法一定啱，但係維基百科嘅編輯係憑咩認定佢哋嘅講法一定錯呢？佢講話獅狗呢個字係錯嘅時候，冇俾任何嘅參照來源嘅。至於我哋講嘅鳩係嚟自斑鳩嗰個鳩，更加係隻字不提添。當然啦，一般人可能會話：喂，你咁多個講法，搞到我眼花繚亂，咁我寫邊個字先至好啊？咁樣。嗱，我就覺得呢個本來一直都唔係一個問題嘅。依家出現咗，喂，咁多講法，我用邊個先至啱啊？呢個問題就係在於有啲人將本字同埋政治呢個概念撈埋一齊嚟講，彷彿就係你唔寫本字呢，你就唔係寫政治啦，寫緊一個俗字啫。咁就豈不是冇文化冇學識，梗係要用政治啦？結果就出現，當一個本字係有爭拗，係有好多唔同嘅説法嘅時候，所謂嘅本字就係各有各説法。而如果有啲人堅持要將本字作為政治嘅話，咁即係話其實個政治都唔知係咩咯，於是咪覺得好似好混亂啊，唔知寫邊個好咁樣咯。而我嘅觀點就係日常點樣寫，其實我就操控唔到嘅。但係如果話我哋要揀一個寫法作為標準，邊一個比較合適嘅話呢，我就依然會選擇門狗呢個字形，因為就算狗鳥呢個真係鳩嘅來源都好啦，呢個亦都正如個鳥字係個屌字嘅來源，唔代表我哋一定要咁樣寫噶嘛。既然社會上已經出現咗一個沿用已久嘅，專係代表我哋日常講嘅鳩呢一個粗口嘅含義嘅，用咗佢亦都唔使擔心會認錯祖宗嘅寫法，咁繼續用呢個寫法有乜問題呢？當然啦，學術考證本字研究係可以繼續做嘅，因為獅球呢個球確實係我哋講嘅鳩嘅來源嘅人，亦都可以繼續揾多啲證據解釋點解其他嘅説法唔能夠成立，即係包括如果我哋講嘅鳩嘅本字唔係狗鳥嗰個字，咁點樣解釋我哋廣東話早期字書有賓鳩又或者係斑鳩呢一個詞語係解做男性嘅生殖器呢？如果話呢一度嘅斑鳩又或者係賓鳩嗰個鳩係獅球，咁嗰個詞語嗰個賓又或者係斑嗰個意思係乜嘢？又點樣解釋狗鳥呢個斑鳩嗰個鳩字去到今時今日個鼻位冇其他，例如溝通個溝啊、掛鈎個鈎咁徹底呢？而清代學者話獅球呢個字其實都係由獅狗嗰個敲字發展而嚟嘅，認為我哋講嘅鳩嘅本字係嚟自獅球嗰個球，而唔係獅狗嗰個敲嘅理由又喺邊度呢？至於好似維基百科嗰一種，淨係將一種講法話俾大眾知呢一種做法呢，我就真係唔係咁認同啊！最後張群顯、包瑞信兩位教授嘅以漢字寫粵語就收集咗鳩嘅兩個寫法。門狗呢個寫法係嚟自司法機關嘅冇公開嘅字表嘅。至於獅字加個球就係出現喺鄭定歐嘅香港粵語詞典裏邊。翻查呢一本字典，鳩呢個音佢的確係寫做獅球呢個寫法嘅，喺後邊呢都有個注釋就話也作門狗呢個寫法。但係係咪咁就代表呢個字係當時嘅通行字，又或者甚至係正字呢？嗱，我哋可以睇下呢一本書係點樣去解釋佢所採用嘅字形嘅。佢就話呢本字典所收嘅方言詞語嘅寫法係以80-90年代香港報刊裏面常見嘅形體為依據，唔刻意推求本字。嗱，呢個做法係合理嘅，而佢亦都講到明啦，佢寫落去嘅唔見得係本字，但係照咁講，莫非獅球呢個寫法係80-90年代香港報刊裏面常見嘅形體？咁首先第一，呢一個作為一個禁忌用語呢，香港報刊嗰度基本上就唔會見到嘅。第二就係根據我作為香港人嘅親身經驗，但凡見到呢個鳩字嘅地方，關鍵嘅寫法一定唔係獅球呢一個字。咁我懷疑佢呢個就係佢呢度所講嘅參考其他漢語方言嘅習慣寫法嘅一個例子啊，即係好似唞氣個唞咧，佢就專登唔用我哋香港常見嘅口字邊加個斗，而係寫做咁樣樣。事實上喺中國語文通訊嗰度，亦都有人批評過呢一種選字方針，原因就係在於佢呢一個參考其他漢語方言嘅習慣寫法呢個標準。投稿人就指出咁樣做呢本字典就出現好多香港人都睇唔明嘅詞語啦。呢一種做法係唔係方便到內地嘅讀者，佢唔敢斷言。但係向來名從主人，內地讀者學會咗香港人都睇唔明嘅所謂香港粵語，佢嘅溝通能力有幾多呢？可以話係不言而喻啊。總而言之，獅球呢個寫法係咪真係認祖歸宗呢一個未有定論，但係以之作為社會上面嘅慣用寫法呢，無疑係另起爐灶嘅。跟住就到第4個粗口字撚啦。嗱，同樣地，我暫時都未揾到有啲咩學術文章去探討我哋廣東話撚呢個粗口嘅來歷嘅。
而 E.H. Parker 即係莊賢玲嘅 The Comparative Study of Chinese Dialects 亦都冇收錄到撚呢個字嘅。但係另一方面，可能我頭腦簡單啦，我就覺得我哋講嘅撚個來歷其實都幾明顯下㗎啦，咪就係嚟自呢個卵字咯。咁啊，即刻解釋點解啦。嗱，用卵呢個字去指男性嘅性器官係有例可援嘅，好似《金瓶梅》呢一句，聽信你兄弟說，空生着卵鳥嘴，也不怕別人笑齒。當中嘅鳥大家知道啦，就係讀屌嘅，所謂嘅卵鳥即係卵屌，即係我哋講嘅卵屌。第二就係卵呢個字，我哋喺廣東話有時會講做春嘅，好似廣東新語就話廣州為卵躍春，而同卵有關嘅粗口詞語冇卵用，另外一個講法就係冇春用，做乜卵亦都會話做乜春，以春代卵去令到佢聽起上嚟冇咁粗口，呢個卵嚟自卵就解釋到個原因啦。但係既然卵係解做蛋，點解佢會無端端變成解做男性嘅生殖器呢？咁呢一個亦都唔難理解嘅。首先就係將本來解做蛋嘅卵去指男性嘅睾丸，再將呢個屬於男性生殖器官嘅一部分愛嚟指成個男性生殖器。嗱，同《金瓶梅》一樣，都係屬於明代作品嘅《二刻拍案驚奇》，當中就有一句，入舍女婿只帶着一張卵袋走，當中嘅卵袋字典就話係解做陰囊，亦都可以解做男性嘅生殖器。而解做陰囊嘅卵袋，亦都即係我哋講嘅春袋，亦都可以見到卵係可以愛嚟指男性嘅睾丸嘅。其實我之前話懷疑絲球嗰個球係嚟自無家球嗰個球呢，亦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啊。嗱，我哋繼續睇李榮教授嘅禁忌字舉例，當中亦都有引一段宦門子弟錯立身，應該係戲曲嚟㗎。當中有句啊，婦人彎了別，舍人割了卵，而李榮教授就解釋話，別同埋卵就係分別指女陰同埋男陰。另外一篇值得參考嘅文章就係陳嘉寧教授嘅《說簡狄所吞的原料之卵》，作者其中一個研究領域就係中國嘅古文字。咁喺呢度，陳教授就有提及過卵呢個字嘅本意嘅。佢喺呢度就引用季旭升先生引陳漢平之說啊，認為卵嘅本意咧就係陰囊。作者就認同呢一個講法。季旭升教授就係知名嘅文字學者，佢喺佢嗰本《說文新政》嗰度提及卵呢一個字嘅來源嘅時候，就有引用陳漢平嘅說法啊。咁我呢度就唔逐個字讀出嚟啦。翻去呢篇文章，陳嘉寧教授繼續就話，卵本來係指陰囊嘅，類似嘅說法見於漢簡，但係卵亦都可以用嚟泛指包括陰囊陰莖在內嘅男性外生殖器。佢呢一度就引述語言學者黃罕話，更引申之，則陽道括弧陽具亦為卵。而作者亦都補充話，明末艷情小說《浪史奇觀》亦都常稱男根為大卵。於是我哋又睇下呢本《浪史奇觀》關於卵呢個字嘅使用啦。好似呢一度，把那好卵兒放進杯裏，浪子這卵兒又大，你甚的標致卵兒又甚的粗胖，可以見到佢個卵兒就係指男性嘅生殖器啦。至於呢一度話，卻把卵頭望內盡根白於送，又或者呢一度你這話又嫩又緊，箍得卵頭而緊緊的有趣，當中嘅卵頭好明顯就係指龜頭。又好似呢一度講嘅，你快把大卵送進老娘杯裏去，就係直接用個卵字嚟到去表示陽具，亦都即係我哋廣東話嘅你快啲將條卵點點點點嘅意思。頭先講嘅係卷一嘅內容，卷二、卷三、卷四都有㗎。例如呢一句，素秋豎起雙股，露着狠狠的話兒，兩反級級的動叫道，心肝把大卵弄進去。哇！使唔使咁淫賤啊？係啊，非常之三級，但係亦都顯示到我哋講嘅卵同呢個卵有密切關係嘅機會係好大㗎。剩翻個問題就係讀音啦。卵同卵兩個音，聲母同聲調係一樣嘅，差別就在於佢嘅韻母。如果我哋唔接受一音之轉啊、續讀卵躍卵啊呢啲咁嘅講法，有冇辦法解釋到呢？嗱，要解決呢個問題，我哋首先就要從古音去出發啦。嗱，我哋首先睇下卵呢個字喺中古音嗰個地位啊。嗱，你見到佢呢度就寫呢個字係屬於來母援韻嘅，即係話喺中古嘅時候呢個字嘅聲母係同來字係相同嘅，韻母就同援字相同嘅，聲調係讀上聲。嗱，來母呢個聲母咧喺中古時候屬於俗聲字啦，俗聲字去到我哋嘅廣東話理論上係應該讀陽聲調嘅，即係呢一度咧就應該讀陽上聲卵呢個音嘅。咁但係讀卵咧就係一個好簡單嘅口語變調，所以聲調唔係問題，聲母都唔係問題，甚至喺個韻母嗰度啊，嗰個韻尾 n 都係一樣嘅。
而呢一個 N 韻尾同樣係出現喺學者嗰個耳音上面，所以韻尾都唔重要，重點就係在於嗰個主元音。好啦，卵呢個字喺古代嘅盧管綽，喺而家嘅廣東話除咗讀做卵之外，有冇可能可以讀做撚呢？睇翻喺古代屬於緩韻嘅字，去到而家廣東話嘅讀音，絕大多數係讀做 un 又或者 n 嘅。緩呢個字本身個韻母就係讀做 un 啦，而讀做 n 呢都有大把嘅例子。值得一提嘅就係呢一個牛丸啊、墨魚丸嗰個丸字，嗱呢個字係口語變調啦，即係如果你跟足古時字典嘅話，就要讀圓啦。呢個本來讀做圓嘅丸字喺古代同上高嗰個緩字係完全同音嘅。另一個特別之處就係產卵嗰個卵讀做 n 呢個韻母咧，呢個卵字係唯一一個例子。睇翻相同聲母韻母不同聲調嘅字，平聲最常用嘅就係山巒、流連紅嗰個聯。去聲最常見嘅咧就係混亂嗰個亂，入聲嗰個就係掠下啲嘢嗰個掠啦。主元音都係 u， 於是上聲唔讀亂而係讀卵，反而係一個特例喎。而而家我哋口語咧就將佢變調讀成卵啦。好啦，睇勻晒都冇讀撚呢個即個短 a 嘅痕跡，係咪要放棄呢個撚嚟自卵嘅諗法咧？我就覺得未必嘅。假設撚呢個音確實係由我哋廣東話內部演化而成嘅話呢，我認為有一個可能嘅變化軌跡，就係佢個主元音踢走個介音，讀成懶，而個撚呢就係由個懶變化而成嘅。因為喺廣東話長 A 短 A 時有互變嘅。咁有冇旁證支持呢個睇法呢？咁首先啊，剔手邊加個末呢一個字，咁我哋一般讀做末啦，又或者口語變調中入聲讀做末啦。嗱，緩韻字嘅 un 對應嘅入聲就係 ut， 所以呢個字讀末嗰個韻母係符合翻切嘅。而睇翻學者所做嘅中古耳音 ut 呢個讀音嘅來源，相信就係本來緩韻嗰個寫做好似 uat 呢一個音，佢個介音 u 佔優勢，踢走咗個主元音嗰個類似 a 嗰個音，於是就變成今日嗰個 ut 音。但另一方面呢一個字亦都相信係我哋講嘅抹窗、抹台、抹地嗰個抹嘅本字。呢個字點解可以讀成抹呢？其實就係主元音佔優勢，踢走咗個 u 嘅介音得出嚟嘅。嗱，粵語詞彙溯源就認為我哋講嘅抹係嚟自另外一個字嘅，就係呢個剔手邊加個滅。但係周仕敏呢一篇文章亦都指出，剔手邊加滅呢一個字其實就係嚟自三點水加滅呢一個字。佢認為三點水加滅呢一個字同剔手邊加末呢一個字係相通嘅，而三點水加滅呢個字呢，查古書佢係屬於緩韻字，而呢一度作者都認為佢係讀抹嘅。呢個就係點解我認為緩韻字喺廣東話主元音變成啊唔係全無根據。咁但係緩韻字有冇讀成短 a n 呢個例子呢？嗱，呢一度就係長途跋涉嗰個跋字屬於並冇緩韻入聲字。長途跋涉嗰個跋嗰個主元音肯定係短 a 噶啦。呢一個亦都顯示出緩韻字個主元音讀做短 a 呢個音唔係完全冇可能嘅。嗱，頭先關於呢個卵喺音韻上可以讀撚嘅討論係基於兩個假設嘅。第一就係語音嘅變化係有規律啦，咁呢個無可厚非啊。雖然事實上語音變化未必一定有規律，但係如果唔假設佢係有規律，咁直情連解釋都可以慳翻啦。而第二個假設就係呢個讀音係由我哋粵音內部演化而嚟嘅，所以我先至要走去揾緩韻讀成啱又或者係恩嘅例子。但係我哋講開嘅呢個撚音，的確未必一定係由我哋廣州話內部演變而嚟嘅，可能係由其他地方傳入嚟，於是就變咗一個粗口嘅用法。例如就我所知，潮州話係會將雞蛋讀成雞撚，又或者其他閩南話都有類似嘅說法。咁有冇關係呢？呢一個確實可以繼續去追尋嘅。但係無論如何，講到呢一度，我諗我哋有足夠嘅理由相信，我哋平時講嗰個粗口撚嘅來源其實就係呢個卵，亦都即係話現代漢語方言大詞典呢度所用嘅，相信就係佢個本字嚟嘅。當然，我亦都知道呢一個說法係同而家社會上一啲認知係有出入㗎。我就曾經衰多口喺 Threads 嗰度講咗句撚係嚟自卵，冇幾耐就俾人指正啊，唔係卵字啊，係呢一個字先至啱啊。而佢所講嘅就係呢一個從絲從鱗嘅寫法，亦都係而家社會上有啲人咧將佢視為撚嘅正字嗰個字。好啦，跟住個問題就係絲鱗呢個寫法作為撚嘅正字又或者係本字係唔係合理呢？嗱，康熙字典大家自己睇啦，我就查翻康熙字典所引嘅字彙同埋正字通。字彙話呢個讀音係力印切音鱗，正字通就話呢個字舊注良腎切音鱗，個直音係相同嘅。
而個番切即係力印同埋良腎兩個切音咧，切出嚟都係讀論嘅。呢兩本書唔係最早出現呢個字嘅地方，我自己查啦，就係查到更加早嘅1608年重刊長教編海，同埋比呢一本書再早400多年嘅增修女音引證群直玉篇都有呢一個字。番切同字會一樣，都係力印切。邢準修呢個字係因為係韻有修，係韻亦都係一本已經消失咗嘅書，作者內容體例全部都係一個謎。良印切、力印切，根據番切就係讀論啦，而口語變調音上咧就係撚。讀音對得上，而解釋做男音，亦都同我哋今日嘅撚係相同。從依家考察到嘅字詞典呢，我哋會見到呢一個思倫嘅字形，比起我哋廣東話所用嘅門能呢個字形嘅出現，至少早600-700年啊！再加上佢係解做男音，又可以讀成撚，自然就有好多人急於認祖歸宗，將呢個字當成我哋廣東話撚嘅來源，由此去證明我哋廣東話粗口係幾咁博大精深、源遠流長。但係我想大家唔好忘記一點啊！呢4本書解釋思倫呢個字嘅時候，都不約而同有一句話：呢個字係閩人謂音也，亦都即係話，第一呢個字呢，亦都係方言俗字嚟嘅；第二，收錄呢一個字唔係因為我哋粵人係咁樣用，而係因為閩人係咁樣用。思倫呢一個寫法喺台灣教育部嘅台語常用詞詞典都有採用到。而家畫面上呢一本呢，就係1884年嘅何華文語類參。閩語即係閩南話，閩南話個閩本來係讀文嘅，即係有啲人可能聽過啦。何文會係唔承認閩南話嗰個閩嘅讀音嘅，要我哋讀做閩南話嘅。呢本何華文語類參就有一句：大鼻大論了，闊嘴闊隨卑。所謂嘅論了，蘭之即係男子嘅生殖器啦，而隨卑就係自卑，指女人嘅生殖器官。台灣嘅台語常用詞詞典呢，就採用咗呢個寫法。於是去到呢一度，對於個撚嘅來源呢，就有兩個可能性啦。第一個可能就係一開始嘅時候講嘅嚟自個卵字啦，第二個可能就係由閩南話傳入嚟嘅。而呢個思加倫都係一個俗字，佢嘅字源係乜嘢，暫時未知。如此說來，我哋將思倫呢個寫法奉為正字，認做祖宗，背後其實係隱含咗一個意思嘅，就係話我哋今時今日所用嘅撚呢個音同埋佢所代表嗰個意思，絕對肯定100%係嚟自閩南話嘅，絕對唔會由其他地方傳入，亦都絕對唔係我哋廣東話一路沿用落嚟嘅讀音。因為大家知道啦，依家啲人講政治不斷強調嘅就係認真追本溯源啊嘛。既然話思倫呢個字形係認真追本溯源之下嘅結果，而呢個寫法就係閩人謂音也，即係一個閩人用字嚟㗎。咁既然我哋要視呢個字為正，自然就係話我哋已經排除晒其他嘅可能性。我哋講嘅撚來源只有一個，就係由閩南話傳入。而我哋將思倫呢個寫法認做正字呢，當我哋寫廣東話嘅文章嘅時候，用思倫呢個寫法就係正式咁樣認祖歸宗啦。就事論事啦。如果話我哋廣東話講嘅撚係嚟自字書收錄咗嘅閩南話呢個思倫嘅寫法，有冇可能呢？答案係絕對有可能嘅。至於佢哋點解咁肯定絕對唔會嚟自其他地方呢？又或者嚟自我哋本身廣東話呢？呢個就要問翻佢哋啦。但係將思倫呢個寫法認做祖宗，仲有兩個問題需要考慮嘅。首先第一就係思倫呢個寫法本身都係一個俗字啦，咁佢嘅本字究竟係乜嘢呢？第二個問題就係，如果話思倫呢個字就係我哋講嘅撚嘅字源，咁我哋點樣解釋啊？我哋頭先睇到嘅我哋講嘅撚同卵呢個字嗰個密切嘅關係呢？台語我真係唔熟，所以上網就試下揾唔揾到啲線索啦。有一個關於台語嘅筆記網站，作者就話呢個思字加個倫係因聲創字。至於佢個本字係乜嘢嘢呢？佢就話比較贊同陳冠學、周長接、林寶興三位先生所採用嘅卵字。而家畫面上面嘅就係周長接、林寶興兩位語言學者所編嘅閩南話字典，可以見到佢哋對於思倫呢個寫法嘅讀音，佢係用卵呢個字形嘅。而呢一篇黃子清、張勇全對於之前稍稍提及過嗰個知嗰個字嘅考證呢，佢裏邊亦都有提到話呢一個生字不出頭嗰個字形，閩南話都有用到嘅，同思倫呢個寫法同音，亦都係解做男性嘅生殖器。咁佢就話呢一個生字不出頭嗰個字形同呢個思倫嘅寫法呢係互為異體，而呢個思倫呢又係卵嘅方言俗字。換言之，思倫呢一個字其實都係嚟自我一開始講嘅卵呢一個字。喺呢個情況，思倫呢個寫法自然就唔係追本溯源之下嗰個本字啦。而既然思倫同埋門能兩個字只不過係同樣嚟自卵，但係喺唔同嘅年代根據唔同嘅文化背景之下產生嘅俗字，
咁首先第一，我哋又見到一個證據證明我哋嘅撚其實終歸都係嚟自卵嘅。第二，喺呢個情況之下，我哋唔將卵認做祖宗，而係將閩南話嗰個絲倫認做祖宗，其實嗰個背後嘅意思就更加明顯啦。就係話第一，我哋講嘅撚咧一定係嚟自閩南話嘅。第二，人哋祖先所創制嘅俗字有資格成為我哋追本溯源考證之下嘅正字，係可以登大雅嘅。但係我哋祖先所創制嘅俗字咧，就只能夠係俗字。嗱，我就仍然認為廣東話嗰個撚寫做門能係一個最好嘅選擇。我就見過有啲人咧對於門能呢個寫法嗰個能嘅聲符有啲意見，但係我就唔係好明點解嘅，因為粗口字通常都係冇同音字噶啦，而用形聲字去表達一個粗口音嘅話，多少都要做啲妥協噶啦。將撚呢個音用能嚟做聲符，嗰個差別咧就在於佢個聲母同埋韻尾，而用絲倫呢個寫法，倫嗰個聲符同撚呢個音分別咧就係在於個主元音。兩個聲符相比，能呢個讀音就比起倫更加接近撚嘅，而門能呢個寫法亦都唔係冇先例嘅。喺公元1471年之前，有一本叫做《成化丁亥叢刊改聘五音累贅四聲編海》嘅書，裏邊都有收到門字加個能字嘅寫法嘅，讀音就係能。收呢一個音嘅依據咧就係再早啲嘅《搜真玉鏡》，可惜呢度就冇寫解釋啊。而呢本《搜真玉鏡》亦都已經消亡咗啦。點解嗰本書會收個咁嘅字，就真係不得而知啊。話時話呢本《搜真玉鏡》亦都有收門字加個九呢個寫法嘅字，讀音居牛切，即係讀鳩，意思同樣不明。喺之後嘅字典，例如康熙字典咧，都有收呢個門字加個九，就解做仲也。但係呢個仲也嘅解釋咧，我見過有人思疑其實係同呢一個字撈亂咗啊。呢一個字就寫做門字加個由嘅，但係呢啲係題外話啦。呢度純粹係想講門字加個能嘅構形咧，都未必係真係咁奇怪嘅啫。講到呢一度，唔爭再睇埋一啲我揾到嘅呢個撚字嘅其他寫法啦。珠江三角洲方言詞彙對照裏邊有呢一個咁嘅寫法啊，就係門字加個倫，我就孤陋寡聞，真係第一次見到嘅啫。至於佢個韻尾 ng 咧，亦都係呢個新界錦田話嘅特色，呢度就唔重要啦。而香港市區對於男生殖器嘅記錄咧，呢本書咧就用咗鳩啊、柒啊，嗱都係門字加個九同埋七呢啲慣用寫法。撚字反而係用咗個借字噶，即係剔手邊加個言字嗰個撚。而家好多人 NL 不分，撚都會讀成撚啦，所以而家都唔係好多人夠膽講呢個撚化個撚啊。以漢字寫粵語，除咗門能呢個寫法咧，仲有個咧就係能字加個口字旁，個來源就係洪興仔呢本漫畫。但係用呢個寫法就要留意啊！我哋廣東話另外有個詞語撩楞，當中嘅楞好多時候都係寫做口字加個能嘅。而雖然呢一個寫法都有人用嘅，網上面都會見到嘅，但係都係嗰句啦。如果真係要選用一個寫法作為個推薦嘅寫法嘅話呢，粗口就無謂同其他非粗口意思嘅字撞寫法。好啦，咁有關撚字嘅討論呢，就到此為止。跟住就講埋最後一個廣東粗口字嘅正字問題啦。哇，講咗咁耐，終於嚟到最後一個粗口字柒啦。嗱，呢個柒字其實就冇乜嘢好講嘅啫，因為佢個來歷始終係不明啊。唔同人有唔同嘅睇法，至今仍然未有共識。珠江三角洲方言詞彙對照俾出嚟嘅寫法咧，就係呢三個門字加個七，就係我哋香港嘅寫法啦。其他嘅寫法仲有上九下十，又或者係左月或者係玉啦。右手邊咧就係察覺嗰個察字。呢兩個寫法依家香港都唔常見啦，同埋同個門字加個七一樣，都係來歷不明嘅。而喺呢本書嗰度仲有兩笪地方咧，對於男子性器官嘅稱呼係有呢一個有音無字嘅矬。李明主編嘅現代漢語方言大詞典同埋南寧平話詞典都有呢個矬音嘅，同樣係解男音，亦都有粗口嘅用法。咁相信同我哋講嘅柒咧，亦都係同一個源頭嘅。至於依家聲稱話係柒嘅正字嘅寫法咧，首先就有呢一個寫法喺曾經出現過嘅廣州話粗口研究網嗰度有提及㗎，但係你會見到佢一個字形嘅右邊咧都會有個問號啊，因為個作者就話呢一個咧係只有李氏中文字典有收嘅啫。因為大家都知啦，一個咁近代嘅字典先有收，又唔知佢喺邊度嚟嘅字，點能夠稱為本字呢？但係去到2007年，彭志銘嘅小狗懶擦鞋就將呢個上山下十嘅寫法封為正寫。
不過同時佢亦都承認呢個字嘅資料係不詳嘅，康熙字典係冇收嘅，佢都淨係喺1980年嘅李氏中文字典同埋1974年嘅粵語同音字典嗰度見到呢一個字嘅啫。咁啊，講到呢一度，唔知大家會唔會同我有相同嘅疑問啊？之前講到嘅屌閪撚鳩嘅政治問題，哪怕嗰啲所謂嘅政治理據未必咁充分，嗰啲寫法至少都要喺康熙字典嗰度見得到啊。但係柒呢一個字聲稱話寫成咁就係政治，話呢個係正統粗口字，但係原來呢個字嘅所謂正統只係追溯到1974年嘅粵語同音字典，而且來歷不明。咁個問題嚟啦，嗰個正嘅尺度其實喺邊呢？如果話一本喺1974年嘅字典有收嘅字都可以成為正嘅話，咁將屌寫做門小，閪寫做門西，呢個1974年嘅粵語同音字典同埋1980年嘅李氏中文字典都有收㗎。點解呢啲寫法又唔係正呢？咁我諗一個比較合理嘅解釋就係，由於屌同埋閪呢兩個講法喺更加古嘅字書裏面已經有收，所以就要以嗰個更加古嘅寫法作為正。詩粵呢一個寫法雖然係解做女音，但係字書上面唔係標讀閪而係標讀卑嘅，我哋都要以呢一個寫法作為閪嘅正字，甚至話卑呢一個音係錯嘅添。但係由於柒喺康熙字典冇一個對應到嘅字形，所以要追本溯源，70年代嘅字典已經可以係佢嘅本同埋源啦。好啦，咁啊講翻個柒字啊，事實上呢個柒字啊，即係呢個上山下十嘅寫法，最早並唔係見於馮田聶嘅粵語同音字典嘅。正如粵語同音字典都話啦，呢個字解做陽句係俗語嚟嘅，見學生粵英詞典。學生粵英詞典就係1947年馬奕游嗰本《The Student's Cantonese English Dictionary》，裏面就有呢個柒嘅寫法，解做 the penis。而呢一本書之所以有呢一個字，相信亦都係嚟自早期嘅字書，尤其是係呢一本1877年歐德里嘅《A Chinese Dictionary in the Cantonese Dialect》字典嘅解釋就係男性嘅性器官，可惜就冇例句，而作者亦都有清楚咁樣註明呢一個係喺康熙字典嗰度冇收嘅俗字嚟㗎。順帶一提，1912年粵法字典都有呢一個字嘅，但係可惜都冇例句，所以呢個字呢，就純粹係一個字形喺度，有個讀音喺度，但係用途係乜，算唔算粗口，單憑呢啲資料就無法定論啦。詹伯維教授嘅廣東地區社會語言文字應用問題調查研究呢，就話呢個字係象形字，但係關於呢個字嘅寫法亦都值得大家去留意一下嘅，因為照我所揾到嘅關於呢個柒字嘅寫法，你見到左手邊嗰紮就係早期嘅西方學者傳教士所編嘅字詞典，呢個柒字嘅寫法都係上山下十嘅，但係去到近代右手邊香港出版嘅中文字詞典，呢個字就變成中間嗰一棟係一筆過嘅。而單憑呢啲資料呢，我就唔敢講話究竟係當時已經有兩個寫法啦，定係本來就係上山下十，後嚟有人抄錯，然之後其他人呢就跟住抄錯。所以老實講，我依家見到網上面有一啲教你廣東話粗口正字嘅文章，好強調中間嗰一棟係一棟過呢，我其實係有懷疑事實係咪真係咁嘅，因為佢哋所俾出嚟嘅資料仲少過我喺呢度舉出嚟嗰啲。咁佢哋係咪身為咗一啲好權威嘅打直嗰棟係要一筆過嘅證據，唔話你知，唔話俾我哋知呢？呢一個就真係不得而知啦。咁我唔知道究竟呢一種唔知點解無端端就成為政治嘅政治，符唔符合大家對於政治嘅期望啦？而近年呢個柒呢，又有一啲新出現嘅政治，講緊嘅就係呢兩個寫法啊。第一個寫法就係上山下 T， 同我哋嘅上山下十爭少少。第二個就係從絲從木嘅寫法，究竟呢一啲寫法係邊度嚟嘅呢？嗱，佢呢度咧根據個注釋11咧就話個出處就係李氏中文字典嘅第7頁，但係如果你真係咁乖咁樣走去查李氏中文字典嘅第7頁，你就會發現佢根本就冇呢兩個字。嗰個柒咧，佢只有上山下十嘅寫法，佢中間嗰棟係連埋嘅，更加冇一個從絲從木嘅字。咁上山下天呢個字係點樣嚟嘅呢？照我睇就係咁樣嘅。大家首先睇下呢兩個字啊，第一行就係佢哋喺 Unicode 入邊嘅編碼。第二行就係呢兩個字喺 Unicode 所在嘅字區，分別就係 Extension E 同埋 Extension B， 跟住個 V 點咧就係個 version number 個版本啊，即係 Unicode 究竟係幾時收入呢一個字嘅咧？同埋呢個版本出現嘅年份又係幾時嘅咧？於是大家可以見到山天呢個寫法喺2001年已經喺 Unicode 度出現，但係山十呢個寫法喺2015年先至正正式式咁樣進入 Unicode 嗰度。而喺山十呢個寫法進入 Unicode 之前，嗰啲對於政治非常講究嘅人呢，就好想宣揚呢個上山下十嘅寫法啊！要話俾大家知，柒嘅政治係咩啊？
但係 Unicode 又冇呢個上山下十嘅字喎，點算呢？咁好簡單啫，是但求其喺 Unicode 嗰度揾一個差唔多嘅字當佢係咁咪得咯。於是柒呢個粗口又多咗個上面係山下面係 T 嘅寫法嘅正字啦。至於呢個從絲從木嘅字呢，讀音又唔啱，意思又唔啱，點解會成為個柒嘅正字呢？咁我諗多數都係因為有人覺得廣東粗口嗰5個所謂嘅俗字都係從門部好齊整嘅，但係呢啲正字得4個係從絲，剩翻個柒字又唔係從絲，冇理由咁唔整齊嘅。於是咧就模仿一門五傑整個一屍五命出嚟，然之後大家都知啦，有啲嘢寫咗落維基就變成事實㗎啦嘛，啲人就信㗎啦嘛。跟住一啲唔知頭唔知路嘅人睇完就覺得自己成為政治專家，又走去使用推廣呢啲字，而我哋嘅廣東話文化就係喺咁嘅情況之下得到守護啦。嗱，關於呢個絲木呢個寫法呢，我仲想講多幾句嘅，就係解釋點解我對於呢啲所謂嘅政治呢，嗰個立場係咁保守咁有戒心啊。因為就我嘅觀察，要為呢啲虛構嘅政治自圓其說，其實唔係一件十分困難嘅事。嗱，用絲木呢個字嚟到做例子啊，呢個字根據韻書佢嘅讀音係刺嘅，而個意思亦都同陽具無關。但係如果要將佢講成係我哋講嘅柒嘅本字，我覺得亦都唔係冇可能㗎。嗱，首先個意思佢唔係解陽具，但係你見到啊，佢係解做唔知咩嘅病啊嘛。嗱，病咪可以象徵陽具咯，於是個意思就講得通啦。讀音點算呢？好簡單啫，一句續讀為柒，又或者刺同柒係一音之轉，咁咪搞掂咯。如果而家大家都覺得一音之轉似乎略嫌兒戲嘅話呢，以下落嚟就講解一個更加高明嘅自圓其說技巧，係嚟自尖憲詞廣州語本字嘅呢一條條目㗎。話說呢一條條目入邊其實原來係有講到我哋依家講嘅柒嘅本字係乜嘢嘢㗎，但係首先由呢一個字條開始講起先啦。作者話呢兩隻字係讀做閹春嘅，所謂嘅閹春就係割去生殖器官，但係字典係話第一個字係讀做虔誠嘅虔呢個音嘅，而作者就解釋話續讀虔曰閹。但係我諗大家都會有個疑問啦，喂，我哋平時講嘅閹一般都係寫做呢一個字，呢一個字根據韻書係讀做閹嘅，依家啲字典都話係讀做閹嘅，而且佢個意思係解做男無勢精閉者，同我哋依家講嘅閹嗰個意思係一模一樣嘅。換言之，呢個門字加個閹嘅閹字呢，無論喺音義上面都符合我哋依家講嘅閹，反而尖憲詞講嘅虔啊，嗰個虔字加個刀旁呢一隻字，姑且話佢個意思符合啦，但係個讀音大纜都扯唔埋喎。事實上，尖憲詞都有注意到啊，佢注意到嘅呢，就係我哋平時用開嗰個門字加個閹嘅異體，即係右手邊呢一個左邊從閹右邊從刀嘅異體字，而尖憲詞就提醒大家，有啲人寫做呢個閹字呢係錯㗎。換言之，尖憲詞呢度係獨具慧眼啊！佢話我哋講嘅閹唔係呢一個音義都相符合嗰個閹，而係將一個本來讀做虔嘅字續讀為閹，去得出嚟㗎。嗱 ，anyway 呢一度都未係戲肉，戲肉係跟住落嚟嗰一段。作者話我哋講嘅柒個本字其實係細呢一個字，佢個論證都幾長下㗎。我哋逐段逐段咁樣睇啊。咁首先佢話細為男子音，此稱甚古。跟住佢話今讀細音近七，喺廣東話解做男子音，而個讀音同個七字相近嘅，相信就係個柒字啦。問題係好地地一個細點解會讀做柒呢？咁呢度作者就唔係話續讀若柒，而係有一大段嘅論證嘅。佢首先就根據韻寶話細協色列切音切，再用木華海賦嚟到做例子啊。呢篇海賦嘅作者木華係西晉時期嘅人，距離而家至少1700多年前啦。而話呢一個細字喺海賦度要讀做切，原因係押韻嘅需要，因為你睇翻呢一句群山記略百川潛涉，呢一個涉個韻係 it 呢一個音嘅，而跟住嗰句央望淡寧騰波賦咩呢？如果我哋讀賦細嘅話，呢個 I 韻就同之前嗰個 it 韻唔押韻啦。而韻寶就話呢個字喺呢一度要讀做切，用切嚟讀翻呢一段，佢就變成百川潛涉騰波賦切，咁樣咧就押翻韻啦。嗱，呢度補充少少，韻寶話呢一個字讀切同原本嗰個細音
其實喺古音上面淨係個韻母變咗，個聲母係冇變到嘅。因為細呢個音根據古書書制設咧，佢係屬於書母字，色列設呢一個音同樣係書母字嚟㗎。只不過古時候嘅書母字喺現代嘅廣州話有時會讀做 s， 有時會讀做 ch， 好似喺古代同樣係讀做色車設。呢兩個字本來同音㗎，但係而家我哋左邊嗰隻字係會讀車，右邊嗰隻字就讀些。所以如果我哋根據韻寶，其實淨係改咗個韻母嘅邏輯，呢一個字理論上咧應該係讀竊嘅。只不過既然佢係用設計個設嚟到做直音，而設計個設我哋今時今日讀設，咁我喺呢一度都用翻設呢個音啦。最重要嘅係，如果我哋呢一度唔讀設咧，之後尖片詞嗰個讀音變化嘅解釋就解唔通噶啦。嗱，尖片詞呢度就話呢個細字我哋唔讀細，而係讀做設嘅，但係設同柒都有段距離喎。尖片詞點樣解釋咧？佢就話啊，以廣州音讀設字音與正音之七字相近，而廣州音七曰七，此所以讀細字音近七也。所謂嘅正音指嘅係國語音。嗱，我就唔知道有冇人聽完尖片詞呢度解釋咧，就即刻非常之興奮咁樣想整呢啲咁嘅圖咧，去考人又或者係教人咧將柒頭咧寫成細頭，就話呢個細字係讀柒嘅咁樣樣。但係我睇完尖片詞呢一番話咧，就對佢嘅邏輯可以話係拗晒頭嘅，因為尖片詞呢度講咩咧？佢就係話由於國語音嘅七，即係黐同廣州話嘅七咧就相近啊。佢個意思大抵就係話，由於國語音嘅黐對應廣州話咧就係讀七，所以廣州話原本應該讀成切嘅字喺廣州話都可以讀七啦。即係呢一種邏輯真係令人耳目一新啊！但係如果用佢呢個邏輯照版煮碗嘅話，咁思木呢個字又的確係可以讀柒㗎噃，因為國語音黐喺廣州話可以讀七，所以廣州話嘅刺喺廣州話咧都可以讀七啦。再將個聲調降低，咪變成柒咯。唔知大家對於呢個自圓其說有啲咩睇法呢？我想講嘅就係，如果唔講證據嘅話，考本字要自圓其說真係唔係咁困難嘅咋。甚至我呢度都可以即刻作一個柒嘅本字，即係依家嗰啲人叫做正字出嚟。我可以話柒嘅正字咧，其實係呢一個字，呢一個字根據字典係讀成窒嘅。有兩個解釋，第一就係肌肉組織嘅增生，第二咧就係女性嘅音度。嗱，讀音上面我會咁樣解釋，字典話呢一個字讀窒，留意窒呢一個字喺古代字書係讀音入聲，即係理論上佢個音咧就係同質素嗰個質係相同嘅。但係既然窒都變讀咗做陽入聲咯，咁呢個字變讀陽入聲好合情合理啊。至於窒點解變成柒就更加簡單啦，就係由不送氣變讀送氣咯。呢個喺廣州話有好多嘅字例支持㗎，而變讀嘅原因當然就係為咗唔好同其他唔係粗口嘅字撞音啦。至於個意思咯，佢原本解做女音，點解喺我哋廣州話會解男音啊？咁呢個嗱，首先第一，佢個意思係解做肌肉嘅增生啊嘛。咁男性嘅啫啫咪好似你喺個肌肉嗰度增生咗啲嘢出嚟咁樣樣咯。至於原本解女音，但係喺某啲地方解男音，之前講個閪嘅本字問題嘅時候，都見到啲類似嘅例子啦，包括獅子呢個溪，又或者係閪，仲有就係獅狗嗰個哮，都係有啲地方解女音，有啲地方解男音㗎。而包瑞信教授亦都認為，解做男音嘅雞巴、滋巴，其實係源自解做女音嘅滋拜。換言之，我哋嘅柒係嚟自呢一個玉字部加個窒呢一個字，無論係讀音上面同埋語意嘅轉換上面，都係俾到其他例證支持嘅。聽起上嚟好似言之成理咁樣樣，但係我頭先所做嘅其實完全係吹水嘅。嗱，我話我吹水唔代表我呢個講法一定係錯，而係話如果要證明呢個講法真係啱嘅話，其實仲有一大段路要行㗎。例如有冇實際嘅用例呢？讀音變化嘅解釋過唔過到其他有用柒嘅方言嗰關呢？諸如此類，喺考本字呢個領域，不時都會有人提出唔同嘅說法，我哋唔能夠單單因為有人咁樣講就當佢係事實噶嘛。而話分兩頭，雖然我頭先講嘅柒嘅本字純屬吹水，但係我所講嘅，例如由不送氣轉讀送氣，呢啲都係學術界同意嘅考本字嘅時候可以應用嘅原則嚟嘅。但係而家一啲喺網上面流傳嘅本字又或者係正字，好似呢個柒寫做思木呢，呢個講法可以話完全係一個無稽之談。而據我觀察，呢個寫法其實只係呢10零20年有啲人偽造出嚟嘅咋。至於點解咁多字唔揀，係要揀呢一個字呢？我就懷疑係因為孔仲南嘅廣東俗語考，因為呢一本書係有收思木呢一個字嘅，佢就話呢個字係讀做七，並且係引楊雄嘅方言話小兒多詐而賄，謂之墨七，即係話嗰陣時係有啲人呢將狡猾奸詐嘅細路仔叫做墨七嘅。嗱，睇翻後人家注嘅原文，首先呢個墨字係有口字旁嘅，
但係有啲人話有冇口字旁都通嘅，咁呢度就唔深究啦。而注釋就話呢個口加墨嘅字係讀做木嘅，至於思木呢個字就係讀做丑而反，丑而反就係讀黐呢個音。利用康熙字典整理翻相關嘅字嘅讀音，用最寬容嘅角度嚟睇，思木呢個字依然係冇七呢個音嘅。話呢個字讀七，孔仲南係完全冇文獻上面嘅證據嘅，純粹係佢話係咁樣讀就係咁樣讀。而孔仲南之所以收呢一個字，話佢讀成七，大抵就係為咗粵語嘅墨七呢個詞語揾出佢嘅本字。但係翻查方言詞典，墨七呢個詞語係解做盜賊，又或者係夜晚作案嘅小偷，同古代墨刺呢個字形容狡猾奸詐嘅細路仔，兩個詞語根本大纜都扯唔埋。所以話思木呢個字就係墨七嗰個七嘅本字，本身已經有可疑㗎啦。而我思疑就係因為有啲人見到呢一個字，孔仲南話可以讀七，而呢一個字嘅字形又同其他所謂嘅廣東話粗口正字可以湊齊一套，於是就喺孔仲南呢個可疑嘅講法之上，再做一次二次創作，穿鑿附會咁樣話呢個就係我哋嘅柒嘅本字，又或者佢哋叫做正字，跟住再由某一啲人將呢個未經證實嘅講法寫入維基百科。雖然話我哋講嘅柒個本字係思木呢個講法可以話係無稽之談啊，但係你依家走去 Threads 嗰度 search 下，就會見到已經有啲人係會用思木呢個寫法作為柒嘅書寫形式噶啦。喺 YouTube 上面亦都見到有人教呢啲寫法嘅，呢個亦都多多少少透視到呢，依家有啲人對於呢啲所謂嘅正字係真係完全缺乏一種理性嘅思考，只係盲目咁樣去順從嘅咋。而呢一種態度確實係令人憂慮嘅。咁所以好柒個柒，柒頭個柒應該點樣寫呢？上山下十個問題就係太過象形，而而家啲人所採用嘅柒嘅委婉寫法，多數都會用到數字七嘅，例如用阿拉伯數字七，又或者係中文大寫七嚟代替。所以我就好簡單嘅啫，如果你話真係要揾個標準嘅話，門字加個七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好啦，終於都嚟到總結嘅時候啦。咁啊，容許我再一次強調啊，我呢度唔係話大家應該點樣寫呢啲粗口字先至算係啱，而係基於有啲人話喂，呢啲粗口字應該寫成咁樣先至算係正字啊嘅論述。基於正字可以係符合標準，又或者係並有憑據呢兩個立場，同大家分享一啲資料，同埋講下我自己嘅睇法。如果正字等於標準字形嘅話，事實就係正字未有定案。如果正字就等於本字嘅話，事實就係某啲字嘅正字尚存疑問。正因為有啲字嘅本字問題可以去到好複雜，所以我就唔會對呢一啲本字深信不疑，亦都唔會有一種莫名其妙嘅。第一就係對於呢啲宣稱正字嘅堅持，又或者係執着；第二就係對於嗰啲流通咗幾十甚至過百年嘅寫法嘅憎恨，又或者係厭惡啊。而假如係要從標準角度為廣東話嘅粗口字訂立一個標準寫法嘅話，我覺得廣東人、香港人用咗幾十甚至過百年嗰啲從門部嘅寫法，依然係一個幾合適同埋合理嘅選擇。至於呢5個寫法，除咗左上角嗰個重絲重調嗰個屌字，由於喺本字考證上佢係可信嘅，而且依家亦都有唔少人用，所以我覺得都可以接受作為屌嘅另一個寫法之外，其餘嗰4個寫法，無論話佢係標準上面嘅正字，定係考證方面嘅正字，我覺得都難以苟同嘅。當然啦，主張採用從門部呢啲粗口字嘅寫法，有人一定會質疑噶。喂，咁咪唔夠正咯？咁我一開始都講過啦，正與唔正牽涉嘅係標準問題。當冇一個官定嘅權威嘅標準嘅時候，所謂嘅唔夠正係站喺邊一個立場而講嘅呢？呢啲門字部嘅粗口字並唔係我另起爐灶，而係出現香港人喺電腦打唔到香港字呢一個用字斷層之前，已經廣為接受嘅寫法。喺呢度不妨再補充少少。90年代有一篇博士論文，係對香港本地漫畫嘅書面用語做一個社會語言學嘅研究，裡面就有提到有啲本地漫畫題材比較敏感嘅，好似嗰啲古惑仔啊呢一類江湖漫畫咁樣，點樣去避開有關方面嘅審查呢？所謂嘅有關方面指嘅就係淫審處啊、影視及娛樂事務處啊呢一啲。呢一篇嘅論文作者就訪問咗漫畫主筆牛佬，佢就話要避過審查，首要規則呢就係避免使用嗰啲 authentic，即係真正嘅正式嘅粗口字。而所謂嘅 authentic 指嘅就係一門五傑呢一啲寫法。而喺一開始介紹過嘅呢個 Bad Boys and Bad Language 呢篇文章嗰度啊，亦都有舉出呢啲粗口嘅 authentic 嘅寫法同埋佢哋嘅委婉寫法。學者將呢啲從門部嘅粗口字稱為 authentic 嘅寫法，亦都補充話，如果呢啲所謂嘅正統寫法喺字典又或者係印刷媒體冇收，
憑咩話呢啲寫法就係真嘢呢？即係 the real thing 呢？而學者就話呢啲門字部嘅粗口字之所以係真嘢，正正就係因為呢啲寫法喺社會上面係客觀地廣泛存在嘅，但係同時亦都係出版業界禁止使用嘅字。而呢個新假期喺網上面見到呢個內文呢，佢所謂嘅粗口正字係可以直接原字照出嘅，嗰啲絲鱗啊、絲球啊，甚至係人手做嘅添。反而嗰啲我好肯定佢哋依家用緊嗰款字體係可以打得到出嚟嗰啲從門部嘅粗口字，即係佢所謂嘅俗字，居然唔係原字照出，而係拆成兩個部件等讀者去意會，呢個都咪話唔有趣啊！咁呢啲從門部嘅寫法點樣唔夠正呢？咁當然啦，討論到呢一度，大家都應該會知道啦。所謂嘅唔夠正，其實啲人講緊嘅係唔夠本，因為依家香港嗰種風氣就係要用本字，以本字為正字啊嘛。而呢一個牽涉嘅就係考本字嘅學術問題啦。嗱，以本字為正字呢個做法係唔係恰當？呢個係一回事啊。問題係呢啲人追求本字背後其實係為咩呢？咁我可以大致總結為兩個目的㗎。首先第一，有啲人認為用本字先至算係尊重自己嘅文化。第二就係我呢度直接引述張雙慶教授嘅講法啦，就係為咗證明我哋嘅方言詞字字皆有來歷，嚟到去顯示自己方言嘅古老。所以我大膽咁樣講，所謂唔夠本嘅質疑其實都係一個表象。而家啲人咁執着呢啲咁嘅本字，最大原因係因為呢一啲本字先至夠古啊。所以所謂嘅唔夠本，其實背後講緊嘅係唔夠古。當然咁嘅總結就略為粗疏嘅，因為唔同人有唔同嘅理由噶嘛。例如有啲人呢就中意用一啲比較僻嘅冇人用嘅嗰啲所謂本字嚟到去顯示自己有學識，因為而家網上面成日都會見到噶嘛，嗰啲呢咩連專家有會被考起嘅廣東話正字啊，即係呢類咁嘅文章。有啲人就覺得我用咗呢一啲字我就係專家啦，比起嗰啲語文專家更加專家。又或者你用呢啲字，人哋質疑你鬧翻佢，你識唔識嘢㗎？呢啲正字嚟㗎。帶到對方收聲，從而獲得滿足感。咁呢一類炫耀嘅心態，又或者係為咗自我滿足嘅心態，呢度就唔多講啦。喺呢度就討論一啲冇咁狹隘嘅一啲大啲嘅理由，即係好似頭先講嘅，為咗保護文化、尊重文化，又或者係證明粵語古老呢啲良好願望去出發。個屌字問題比較細，但係其餘嗰4個字你走去用，係咪真係可以達到你想要嘅目標呢？依家擺喺面前嘅事實就係，柒呢個粗口依然係來歷不明嘅。你將撚寫成絲鱗呢個寫法，證明到嘅係閩南話嘅古老，而唔係我哋廣東話嘅古老。而鳩同閪確實唔能夠排除有認錯祖宗嘅風險。我哋值唔值得為咗我真係守護咗文化啦呢一個精神滿足而冒呢個風險呢？定還是依家啲人所做嘅就係為咗要證明粵語係一個古老嘅語言，所以無論嗰個字係唔係真係我哋嘅祖宗，只要隻字夠古，我哋就即刻黐埋去認佢做老豆呢？而如果係咁嘅話，咁我個疑問就係唔係話道德層面上啱唔啱，又或者學術層面上啱唔啱啊？而係我覺得粵語根本上就唔係一個折墮到需要亂認祖宗先至證明到佢嘅古老嘅一個語言。而我哋亂認祖宗，最終只會俾人睇唔起，覺得我哋就真係需要靠黐先至證明到古老。咁對於嗰啲真係嘔心瀝血、費盡心思去從古籍文獻裏邊揾出我哋依家粵語保存緊嘅古漢語成分嘅學者，你叫佢哋情何以堪呢？再講咧，就算我哋認咗呢5個字做祖宗我哋將嗰啲門字部粗口字全部淘汰晒啦。我哋講廣東話嘅下一代睇翻詹叔嘅不文蘇，佢將個西字貼入個門字咧，佢唔識笑啦，佢唔知有乜咁好笑，都唔知呢個咩字嚟嘅。又或者睇呢個九品芝麻官包龍星同人嗌交嗰陣，將嗰啲門啊、小啊、能啊、西啊噴去佢嘅對手嗰度。跟住我哋嘅下一代唔知有乜咁好笑喎？你噴啲門字有乜咁好笑啊？門小門西咩嚟㗎？佢哋唔再識笑啦，因為佢哋只會對嗰啲詩調啊、詩樂有反應啊嘛。有啲人會覺得好安慰啊，因為佢哋覺得自己係守護咗自己嘅文化啊，用晒呢啲正字我哋下一代唔識呢啲咁嘅咩唔知咩門小門西啦實在太好啦咁樣樣。咁問題係咪就解決咗呢？但係大家唔好忘記詩樂呢個寫法，增修女音引證群直譯篇所標嘅讀音係批或者批詩求呢一個字字典標嘅音係求唔係鳩。你話要正字，最後寫咗正字啦，點解唔正埋個音佢呢？你話唔使正，我就會問點解唔使正先？既然要跟字典去正呢一個字，點解唔跟字典正埋個音呢？甚至唔使宣傳添啊！正如依家有啲人宣傳話個正字係詩求，有人開始用一樣。當呢一個寫法成為常態，啲人發現原來我哋平時嘅讀音係開引號錯刪引號嘅時候，
一定會有人攞呢個正音嚟到去顯示自己嘅學識，顯示自己守護文化㗎，就會話喂，你做乜求嘢啊？戇求啊！因為你呢個字你睇翻方言詞典啦，其他地方都係讀求嘅，點解獨獨你香港廣州要讀鳩呢？你話佢係同源，咁呢個字通行全國，字書標讀求，其他地方都讀求，得你讀鳩，當然係你哋搞錯啦！你班香港人都戇求嘅。大個字寫住求都讀錯，梗係要改翻正啦。咁唔知大家贊唔贊成改埋個讀音做求呢？跟住思月呢個字咪例如讀翻做呸咯。恭喜你啊，簽咗呢個呸女人咁樣。再極端啲，個屌字以前係冇動詞嘅用法㗎喎，係咪要取消埋呢？究竟有啲咩原因令到某啲人會覺得啊？以古為證係應該，亦都可以只限於寫法而唔限於讀音或者字義呢？好啦，假如我哋今日真係話啦，司求呢個寫法就係我哋鳩嘅祖宗，咁他日呢啲人就真係改讀求啦。嗱，如果最後真係證明到司求係真係我哋嘅祖宗，咁都冇辦法啦。但係如果最後發現根本上我哋嘅祖宗唔係司求呢個求呢，而啲人已經讀咗做求呢，咁今日依家啲人覺得自己守護文化，實際上做緊嘅嘢係破壞文化，呢個風險真係值得去冒咩？所以點解我個人比較鍾情我哋廣東話粗口用門部嘅寫法呢？因為呢啲字係100%廣州、香港流傳落嚟嘅粗口用字，呢啲寫法係屬於我哋嘅，用呢啲寫法唔會有認錯祖宗嘅風險。呢啲字係確確實實咁樣反映緊我哋香港100幾年嚟嘅用字歷史，而呢5個字嘅讀音係毫無懸念嘅，唔會話某本字典話呢個字讀求咁樣，使唔使正音啊？唔會有呢啲咁嘅問題。至於呢啲寫法係發源自邊一度，但係可以交由學者繼續去研究嘅。我喺呢度唔係否定考本節嘅學術價值，而係比較同意詹伯偉教授喺呢度所講考證歸考證，應用歸應用。經過嚴謹考證得出嚟嘅本字都尚且應該係咁樣，更何況係一啲究竟係唔係真係本字都尚存疑問嗰啲，依家有啲人聲稱嘅正字啊。而家社會上對於呢啲廣東話粗口字嗰個正字嘅宣稱，多多少少都係反映緊而家喺香港對於呢啲廣東話正字嗰個風氣究竟係點樣。首先就係將本字同埋正字混為一談啦。此外就係將一啲尚存爭議嘅有關本字嘅論述當成事實，然後將佢稱呼為正字。而一般人亦都未必有分辨是非嘅能力，但係正正就係由於有啲人將呢啲寫法稱為正字，當寫正字讀正音呢個觀念深入民心，再加上呢啲寫法仲有源遠流長嘅光環，令到唔少人以為使用呢啲寫法就等於係保育守護咗文化。於是喺過去10幾20年間就產生咗唔少廣東話用字嘅異體，甚至出現一啲未必真係咁正確嘅所謂本字，以正字之名淘汰一啲其實未必係錯嘅日常用字。事情究竟會點樣發展，真係好難預料啊！我亦都唔敢期望呢條片有啲咩撥亂反正嘅效果啊！我只希望呢條片第一能夠就呢個廣東話正字，包括呢一條片嘅主題粗口字正字嘅問題，呈現一個比較真實嘅面貌。第二就係為呢啲門字部粗口字都叫做留一個歷史嘅見證啊！好，今集就講到呢一度，有機會再見啦。